嚟火龍家吃飯啊！每一年有一日，火龍家都好忙好忙，又好香。火龍爸爸好識烤東西嘅，烤小丸子、烤大茄子、烤小骨子，同埋烤大胡子啊！大胡子唔係啊，小火龍，至差啲烤到爸爸嘅大胡子啦。而火龍媽媽就好叻煮嘢食嘅，煮小香菇、煮大豆腐、煮小排骨，同埋煮大屁股添啊！大屁股唔係，喂小火龍啊，你差啲辣到媽咪個屁股啦！而火龍哥哥就好叻包嘢食，包小綠豆、包大芋頭、包小花豆，同埋包埋妹妹個大頭啊！妹妹啊，你出去玩好唔好啊？但係我想幫手啊嘛。咁你不如出去幫我哋個忙，去揾啲朋友嚟我哋屋企玩啦。今日煮太多嘢食啦，我哋食都食唔晒啊！好啦，咁我就幫你哋呢個忙啦。東西夠唔夠食㗎？因為我會叫好多人嚟㗎。係呀，今日呢啲日子邊個會有嚟我哋屋企㗎？係呀，即係想俾啲嘢佢忙下啫。小暴龍，你喺屋企？唔得啊！我今日要返屋企啊！長頸龍，你喺屋企玩啊？唔得啊！我今日要返屋企食飯啊！天色越嚟越暗，冇人要去小火龍屋企玩嘅，就連小兔、小鹿、小地鼠都話要返屋企食飯喎。咦？前面走過嚟嗰個係邊個嚟㗎？係呀，原來係糊塗嘅魔女姐姐啊！咦？跟你姐姐後面嘅係邊個啊？原來係雞蛋、牛奶、番茄同埋烏賊。嘿嘿，你睇下我自己買餸係唔使拎住嘅，因為我有呢支魔笛啊嘛。魔女姐姐嚟我屋企，哎呀，傻妹，你都唔睇下今日咩日子？今日係咩日子嚟㗎？今日係大家都要返屋企食飯嘅日子啊！除非佢一個人孤孤單單啊！哎呀，等我幫你執返。呢個時候，小火龍抬起頭，佢冇見到魔女，但係見到一個大鼻子。巨人先生，你係咪一個人孤孤單單啊？巨人點點佢個鼻子，孤孤單單就嚟我屋企玩。小火龍吹起笛子，小魔笛好神奇，隨便吹都令人着迷啊！隨便唱都令人想一直聽落去。如果你孤單就嚟我屋企玩，如果你喜歡就同我一齊唱。如果你凍咗，噴火龍幫你取暖。如果你餓就嚟火龍家食飯啦。小火龍吹一吹又唱一唱，巨人就將佢放喺肩膊上邊咯。我哋不如去揾孤孤單單嘅人咯。我帶你去。我每日低下頭就會見到好多人孤孤單單。獨角獸媽媽一個人住喺湖邊，孤孤單單；而小矮人爺爺一個人住喺地洞裏邊，都孤孤單單㗎。長牙虎奶奶一個人趴喺枯樹上，孤孤單單。孤孤單單就嚟火龍家玩，嚟火龍家睇電視，嚟火龍家食瓜子，嚟火龍家食餃子，嚟火龍家剝骨子，而且嚟火龍家係唔使除鞋子嘅。佢哋經過城堡，城堡上面嘅國王睇嚟都好寂寞。你係咪一個人啊？個王國㗎。咁你係咪孤孤單單？國王唔肯點頭，但係佢嘅眼睛紅咗起嚟啦。咁你孤孤單單嚟我屋企玩啦。國王於是跟住小火龍走啦。王子亦都馬上追過去，快啲將國王放咗佢。你係咪得一個人？切，對付你我一個人都夠啦。一個人孤孤單單嚟屋企玩。於是乎，王子亦都跟住小火龍走啦。就係咁樣，跟住小火龍返屋企嘅隊伍越嚟越長。小火龍周圍問：你係咪孤孤單單啊？於是乎，有好多鯨魚就算呢間破屋鬼魂大樹全部都跟住佢咯。小火龍嘅歌亦都越唱越長。如果你孤單，就嚟火龍家玩；
如果你鍾意就同我一齊唱。如果你凍啦，噴火俾你取暖。如果你餓，嚟火龍家食飯啦！食飯，食到半夜2點半，食到嘴巴都酸埋，食到心暖暖，食完我哥會洗碗，食到3日唔會餓，食到返屋企都冇公車咯。之後邊走邊唱歌，唱咩歌？小火龍嘅回家路隊歌。月亮，你咪都係一個人孤孤單單啊！喂，小火龍做咩仲未返㗎？一定係未完成任務唔敢返嚟啦！哎呀，可憐嘅妹妹啊，我要揾佢啊！於是哥哥就打開門。哇！聽講呢度有好食嘅嘢啊嘛！聽講呢度係咪有溫暖嘅屋企啊？係啊，冇錯啊！請你哋入嚟啦！好彩今日呢，我哋準備咗好多食物㗎！哇！歡迎嚟到我哋嘅火龍家，希望菜式你哋都喜歡啦，希望你哋都有自己嘅屋企，希望你哋唔再孤單啊！第二日，大家臉上帶住滿足嘅微笑，高高興興咁返去啦。佢哋發現自己唔再係孤單一人。巨人返到去山裏邊，覺得山裏邊咪淨得佢一個人；鯨魚返到海裏邊，覺得大海裏邊亦都好多家人。燈塔亦都唔再孤單一人，房子亦都唔再覺得孤單。月亮亦都係啊，佢唔再孤單啦。而你亦都唔再孤單㗎啦。